好嚟，首先啊，第一版呢個位揾主子咧，呢度好多嘅方法，但係其實我嚟去咧，想你用我2個做法就得㗎啦。第一個做法，幫我喺呢度打粒星星俾佢。我想你咧用多少少我而家教嘅呢個方法，叫做圈重點作歸納。其實咧，所有嘅主旨題咩斷意辨識啊，乜鬼都好，如果你可以做得到呢個概念，圈咗啲重點出嚟，跟住做歸納。咩叫歸納咧？歸納即係好似總結咁樣啊，得唔得？好唔 OK？即係例如啦，如果有一日呢個咧，李以樂行過嚟就同潘小姐講啦，哎呀！我咧真係覺得咧，袁 Sir 又高大威猛啦，又英俊瀟灑啦，又風趣幽默啦，又非常靚仔啦，即係又學富五車啦，佢真係好勁嘅啫。好啦，我想問你，有冇人可以歸納到，即係做個 conclusion， 做個總結，話俾我知頭先李以樂喺度講緊袁 Sir 嘅咩啊 ？Yes， 優點呢個就叫做歸納啦。get 唔 get 到我講乜嘢？好唔 OK？咁例如啦，如果我話課室入面咧有電視、有台、有凳、有人，仲有老鼠咁樣，我想問你呢啲，我哋如果做個歸納嘅時候，就係課室入面嘅咩啊？設備係啦，雖然老鼠唔係設備啦嚇。OK， 啱啦，呢啲就叫做歸納。get 唔 get 到我講乜嘢 ？OK， 好啦，如果明白嘅話，咁我哋一齊用呢個方法試一題試一試啊。好似呢度咁樣，你咧第一步圈重點咧，你唔使驚圈錯㗎。你可以求其圈嗱，當然你冇求其到我覺得個平字跟住逗號，然之後句號嗱，你咁樣圈我幫你唔到啊！咁所以啦，我哋圈嘅方法係你覺得佢唔係廢話，你就照圈啦。呢條魚活躍於亞熱帶嘅大型嘅，睇長咁樣嘅，話最快啊佢，哇時速咁樣啊，大型肉食嘅佢，體型好大啊，食呢啲嘢嘅，跟住令人頭痛嘅，跟住保持距離咯，同埋高速撞船咯。嗱，夠求其啦嘛，我係咪啊？真係求其圈㗎啦嘛，已經。好啦，圈咗之後，我哋揾下面，到底邊一樣嘢係會中咗大部分圈嘅？咁你就搞掂啦。例如第一個撞船為樂，幫我記一個少少嘅句式啊，喺隔離嗰度打翻個箭嘴，以嘟嘟為樂。知唔知咩叫做以乜乜為樂啊？good 啊，唔錯喎，冇錯，以乜乜為樂，即係話做呢樣嘢嘅時候，佢哋好開心，即係好中意做呢樣嘢咁解。get 唔 get 到我咁乜？我哋可能就話啦，劉澤成咧就暗戀咗袁 Sir 好耐㗎啦，所以咧佢每天都以聽袁 Sir 教書為樂，以聽袁 Sir 教書為樂，即係一聽袁 Sir 教書佢就好係神啊！哎呀正啊，今日聽到袁 Sir 講嘢啦咁樣，呢啲就叫做以乜乜為樂 ，get 唔 get 先 ？OK， 咁而家你見到第一個都幾變態係嘛？呢個以撞船為樂，佢最中意撞船㗎啦。喂，呢個圈關唔關撞船事？咩最快啊60英里關唔關撞船事？關唔關撞城事？關唔關撞船？關唔關撞船？得一個圈關佢事，你覺得會唔會係主旨啊？唔會，呢個就係最容易揾主旨嘅方法。get 唔 get 到我講乜？明唔明白？好唔 OK？好啦，咁基本上大家都知㗎啦。特徵同埋習性是什麼東西咧？特徵即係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咯，係咪啊？有幾大啊？有幾細嗰啲嘢啦。習性即係中意食乜嘢啊？幾時休息啊？之類嗰啲，係咪中晒大部分圈啊？呢個咪就係我哋揾答案嘅方法咯。get 唔 get 到成個概念係點樣揾方法？揾方法嘅，點樣揾主旨？好唔 OK？好啦，這裡明白嘅話，呢度下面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呢個大部分都 OK，我哋唔多講啦，我哋講完個概念就得啦。跟住喺第3題又喺上面打粒星星，我想教埋今日嘅第2招。好啦，第2招我想你做啲乜嘢呢？我想你呢，其實成日都係嗰句，你哋呢平時生活嘅時候，會唔會同人傾完偈之後，即係一路講完嘢，跟住小息傾完一大輪之後，唔該，我想問你頭先講嘢嘅主旨係乜啊？你會唔會要咁樣問㗎？唔會㗎嘛，因為你係可以自己明白人哋講乜嘢㗎嘛，啱啱數？所以我想你將呢樣嘢去到用翻落我哋嘅中文嗰度。咩叫用翻落我哋中文嗰度咧？寫翻低佢得唔得？我想你寫翻，我哋叫代
對話。代入對話嘅意思，即係你當而家你當而家有個靚仔出嚟啊！唉，整個靚仔俾大家睇。佢夠靚仔啊！OK， 好啦，你當而家有個靚仔佢而家咧就整咗個心心咁樣，跟住過嚟咧同你傾偈。佢同你傾偈嘅內容係咩咧？嗱，有條友過嚟啦。嗱，熱衰竭咧同埋中暑咧係完全唔同㗎。熱衰竭咧就嘟咁樣嘅，中暑咧就嘟咁樣嘅。咁其實佢最想話俾你知啲咩啊？樂林係咯，佢話俾你知唔同啊嘛，跟住話俾你知 A 係點 B 係點啊嘛，係咪啊？呢個咪就係話俾你知佢哋嘅分別咯。所以根本唔使技巧，你都知答案 D， 完全就係咁簡單啦。get 唔 get 到我講乜嘢？好唔 OK？跟住學埋少少字詞啊，唔該你。幫我間低或者圈低或者整粒鼻屎落去都得，你中意啦嚇。截然不同呢4隻字啊，咩嘢叫做截然不同啊 ？Yes， 非常之好，寫翻低，完全不同，完全不同，截然不同即係一啲都唔一樣，即係一啲相似都冇咁滯。記唔記得我講乜嘢？可不可以？跟住下面應該都冇乜嘢太大嘅難度啦。好啦，跟住下面嗰度有啲人做乜，有啲人做乜，有啲人做乜，好明顯啦，係講緊佢幾咁熱鬧啦。答案 B for 步步 boy， 整個 boy 俾大家睇下。呢個 boy 啊，呢個大家最中意嘅 boy， 耶咁樣。跟住下面啦。經常跑步啊，跟住咧體質增強啦，跟住咧又有熱情咗啦，跟住咧又有運動帶來嘅好處樂趣啦，好明顯啦，好處咯。get 唔 get 到先 ？OK，